對某啲基督徒嚟講，天主教其中一個最大嘅障礙就係我哋祈求聖人代禱呢個做法，甚至可以話喺所有天主教傳統入面，冇一個習俗受到更多嘅關注同抨擊。單係睇我哋教堂嘅設計，已經顯示出一種同新教好唔同嘅取向。彩色玻璃窗、宗教繪畫同雕塑，經常成為被批評嘅對象，會俾人指責係偶像崇拜或者迷信。喺上一條片，我指出天主教對聖人嘅敬禮同對天主嘅朝拜截然不同，亦解釋咗雕像本身並唔係崇拜嘅對象，但仍然有好多人對祈求聖人代禱表示強烈反對。呢種行為喺一啲新教宗派嘅文獻入面亦受到嚴厲譴責，例如聖公會39條信綱就指出，羅馬教關於祈求聖徒的教理不但經訓無據，反大背負聖經。而改革者加爾文喺基督教要義入面亦寫，若我們徒依靠聖徒而不依靠基督去獲得神的垂聽，要不是瘋狂，至少是愚笨。新教徒通常會提出幾個指控，話天主教設立咗耶穌以外嘅中保，嘗試削弱基督嘅地位，又稱聖人已經離世，所以根本幫唔到我哋。呢啲疑問聽落好似合理，但其實都唔成立。咁究竟天主教點樣理解聖人？我哋又點解會向佢哋祈禱？呢啲問題就會喺今集逐一探討。天主教之所以咁重視聖人，主要有兩個原因：第一，效法佢哋嘅榜樣；第二，請佢哋代禱。呢一切都唔係新教徒所講嘅崇拜，更加唔係要取代耶穌。聖人同我哋一樣，都係受造嘅人，同樣需要基督嘅救贖。正因為佢哋活出崇高嘅聖德，先至成為我哋值得效法嘅榜樣，提醒我哋成聖唔係遙不可及，而係真係可以做到。就好似社會會表揚出色嘅政治領袖、運動員或者演藝人，為佢哋建立紀念碑或者雕像一樣，因為我哋受佢哋嘅生命所啟發。教會尊敬聖人，亦係基於同樣嘅原因。佢哋將一生奉獻俾祈禱、服務同傳揚福音。天主教教理指出，冊封一些信徒為聖人，就是隆重地宣布那些信徒曾英勇地修德行，並曾忠於天主的恩寵而生活過。教會藉此承認在他內的聖德之神的能力，並支持信徒們的望德，給他們提供聖人作為模範和代禱者。因此，我哋高舉聖人，係因為每一位基督徒都被召叫走向成聖。聖人為我哋示範咗呢條路應該點樣行，我哋就可以透過了解佢哋嘅生命去學習同跟隨耶穌。其實大部分人對呢一點並唔抗拒，即使一開始見到聖像可能會覺得唔習慣，但當明白到呢只係一種紀念同啟發，多數人都能夠理解。不過第二點，向聖人祈禱就冇咁容易被接納，亦正正係天主教同新教之間其中一個最核心嘅分歧。喺了解天主教徒點解向聖人祈禱之前，我哋首先要清楚定義用詞。好多非天主教徒無法接受呢個觀念，係因為佢哋認為祈禱同崇拜係同一回事。祈禱，英文 prayer，源自拉丁文嘅 precarious， 意思係對某件事提出要求。喺採用近代英語嘅詹姆士王聖經入面，巴特舍巴對撒羅滿王話 I pray thee, say me not nay。 呢句中文係被譯為我有一件小事求你，望你不要推辭。喺呢個情況底下，巴特舍巴唔係當佢個仔係神咁拜，而只係向對方請願。所以天主教徒向聖人祈禱，亦都係依照同樣嘅道理，實際上係拜託聖人為我哋代禱。不過點解我哋唔直接向天主祈求呢？弟茂德前書唔係話，因為天主只有一個，在天主與人之間的中保也只有一個，就是降生成人的基督耶穌咩？如果按照呢個邏輯推論，咁我哋其實連請地上嘅人為我哋祈禱都唔應該做。但事實上，聖保祿喺前文亦鼓勵基督徒為一切人祈禱，而呢種代禱唔單止有效，仲喺我哋嘅救主面前蒙受悅納。當你屋企人病咗，或者你遇到困難，你會點做？你會叫身邊嘅人為你祈禱，唔係因為你覺得朋友可以幫你解決問題，而係相信天主會俯聽你哋一同嘅請願。所以弟茂德前書2章5節嘅意思，必然係指耶穌基督係我哋救贖嘅唯一中保，只有佢可以清除人同天主之間因為罪惡而產生嘅隔膜，令雙方嘅關係得以重建。但係基督作為我哋救主嘅角色，並唔阻止我哋為彼此用心祈禱或者轉求，無論喺今世定係來世，所有基督徒都係互相結合喺一齊，因為我哋都係基督奧體嘅一份子。正如羅馬書所講，我們眾人在基督內也是一個身體，彼此之間每個都是肢體。
既然天上嘅聖人同在世嘅信徒都一樣屬於基督嘅奧體，咁我哋請佢哋代禱，其實毫不為過。面對呢一點，你可能會問：天上嘅聖人已經死咗，又點可能聽到我哋嘅請求呢？嗱，如果你相信耶穌喺若望福音3章16節嘅承諾，指凡信他的人不致喪亡，反而獲得永生，咁你都應該認為所有喺天主恩寵之中死去嘅人，唔單止仲活着，反而佢哋嘅生命力比起喺塵世嘅時候更加活躍同旺盛。耶穌稱自己為葡萄樹，而我哋就係枝條，死亡亦唔能夠使呢啲枝條同棵葡萄樹完全分離。加上耶穌話天主不是死人的，而是活人的天主，並提醒民眾，天父話我是亞巴郎的天主、伊撒格的天主及雅各伯的天主。留意喺呢句我是係現在式而唔係過去式。喺基督嘅年代，亞巴郎等嘅猶太祖先雖然已經過咗身10幾個世紀，但天父仍然係佢哋嘅天主。所以聖人其實比起地上為我哋祈禱嘅朋友更加接近同享見天主，喺天堂處於一個永遠讚美同朝拜佢嘅狀態。除此之外，聖經入面有好多例子顯示天上嘅人係知道地上發生緊咩事，亦關心我哋。喺路加福音，耶穌以亡羊嘅比喻說明，對於一個罪人悔改，在天上所有的歡樂，甚於對那99個無須悔改的義人。希伯來書12章1節又話，我們既有如此眾多如雲的證人圍繞着我們，就該卸下各種累贅和糾纏人的罪過，以堅忍的心跑那擺在我們面前的賽程。根據呢段經文嘅描述，基督徒就好似田徑運動員一般，四周圍都有觀眾為佢哋歡呼加油，鼓勵佢哋竭力向前奔跑。而且呢啲觀眾就係以往賽事嘅勝利者，有佢哋嘅支持，我哋就有望可以好似聖保祿咁講：這場好仗我已打完，這場賽跑我已跑到終點，這信仰我已保持了。如果去到呢一度，你仲係好難理解聖人點樣可以聽到我哋嘅禱告，你可能要反思一下，你其實係咪無意中限制咗天主嘅能力？馬竇福音19章26節話：為人這是不可能的，但為天主一切都是可能的。喺五旬節嘅時候，聖神降臨喺宗徒身上，眾人可以講同聽各國嘅方言，因此我哋冇理由認為天主唔會俾聖人同樣嘅能力。再者，耶穌話：人從死者中復活後，就像天上的天使一樣。如果天主會喺末日賜俾我哋光榮嘅身體，佢又點解唔會賦予我哋遠超過普通人嘅心智呢？關於呢一點，護教者川特洪恩引用伯多祿前書5章8節：你們的仇敵魔鬼如同咆哮的獅子巡遊，尋找可吞食的人。撒旦雖然係一隻受造物，但佢能夠讓成千上萬嘅基督徒同時落入佢嘅圈套，因為佢嘅有利係針對每一個人度身訂造。洪恩藉此說明，如果天主嘅敵人都能夠知道數十億人喺度做緊啲乜嘢，咁聖人作為天主嘅朋友，又點會冇類似嘅能力，從而為我哋祈禱呢？若望默示錄入面嘅幾段經文都證明咗天上嘅聖人仍然關注地上嘅情況，並會將信徒嘅祈禱帶到天主面前。那24位長老都俯伏在羔羊前，各拿着弦琴和盛滿了香料的金魚，這香料即是眾聖徒的祈禱。我看見在祭壇下面那些曾為了天主的話，並為了他們所持守的正言而被宰殺者的靈魂，大聲喊說：聖潔而真實的主啊，你不行審判，不向世上的居民為我們的血申冤，要到幾時呢？又來了另一位天使，持着金香爐，站在祭壇旁，給了他許多乳香，為同眾聖徒的祈禱一起獻在寶座前的金壇上。如果我哋相信天上嘅聖人知道地上發生咩事，接住嘅問題自然就係，我哋係咪應該請佢哋代求？雖然聖經冇向聖人祈禱嘅直接教導，但雅各伯書有話，義人懇切的祈禱大有功效。咁仲有邊個比已經洗淨一切罪過，喺天國同天主一齊嘅人更加聖潔同正義呢？向聖人祈禱嘅做法亦有歷史根據。第3世紀嘅亞歷山大聖克萊孟話，雖然他獨自祈禱，但眾聖徒卻與他同在。喺基督徒地下墓穴發現嘅一則銘文寫住：阿提克斯，平安無慮地在此長眠吧，並請為我們罪惡的慾望懇切祈禱。第4世紀嘅耶路撒冷聖啟錄講到，我們也要提及那些已經安息的人，首先是聖祖、先知、宗徒和殉教者，願天主藉着他們的祈禱和懇求垂聽我們的請願。由此可見，現今嘅天主教徒只係繼承咗早期基督徒嘅傳統，向天上嘅聖人致敬，並請佢哋代禱。
事實上，喺教會歷史中有唔少記載咗嘅奇蹟都被歸功於聖人嘅轉求。不過呢一點，我哋今次就唔詳細展開。最後，等我哋嚟睇下天主教教理引述教會憲章嘅教導：旅途中的人和安眠於基督平安內的弟兄姊妹們的聯繫決不會中斷，而且按照教會永恆的信仰，這一聯繫會藉着神益的互通而加強。天鄉的居民因與基督之間的聯繫比較密切，他們有助整個教會在聖德的根基上更加鞏。他們不斷地為我們轉求天父，把他們在世上靠着天人之間的唯一中保耶穌基督所立的功勞獻給天主。所以他們的手足關切之情對軟弱的我們大有助益。我們都是天主的兒女，都在基督內組成一個家庭。當我們因彼此的相愛，同聲讚美至聖聖三而彼此共用時，就是回應教會的親切召喚。總結嚟講，天主教唔單止認為聖人係歷史上值得紀念同效法嘅榜樣，更相信佢哋而家仍然喺天上參與緊教會嘅生活。佢哋會睇、會聽，並且為我哋向天主代禱。而呢一切並唔削弱耶穌作為唯一中保嘅地位，因為所有代禱最終都係透過基督歸向天父。聖人對我哋嚟講唔係取代，而係補充，亦唔係競爭，而係幫助。佢哋係朋友，係代禱者，係同我哋一齊向天主祈求嘅聲音。如果你係新教徒，呢個觀念可能仍然好陌生，甚至未必完全接受到。我唔期望一條片可以解答晒所有問題，但我都邀請你繼續思考同探索。講到尾，其實問題可以變得好簡單。既然喺天主嘅大家庭入面，有一班已經行完呢條路，又肯為你祈禱嘅人，點解要拒絕佢哋嘅幫忙？你當然可以自己行。但如果喺旅途之中，有人願意支持你，陪住你走，忽略咗佢哋，反而未必係最明智嘅選擇。如果呢條片幫助到你有更清晰嘅理解，記得點讚同訂閱我嘅 channel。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一集再見。主佑。